咦？咦？竟然有生還者！死啊！快啲啊！要去殺怪啊！你個名叫咩啊？我個名叫做 Zoom 啊 ，OK， 咁快啲跟住我行啦！快啲啊！殺怪啊！而家好多怪物啊，好危險啊！一定唔可以周圍走。快啲行啦！再唔係嘅話，大件事啊！而家要去揾怪者啊！快啲啊！去咗邊啊？喺邊呢？哦，見到佢啦！快啲啊！要快啲離開呢度啊！見到下邊有門添，睇下先。哇！係一個監獄，隨時都要睇住。呢度到底係邊度嚟㗎？竟然有床！要入去裏邊。唔知幾時又會有喪屍嚟嘅，快啲至得！快啲啊！要快啲啊！再唔快啲就大件事啊！好，入到去啦，瞓覺先。終於可以瞓覺啦！我2日1夜都冇瞓過覺啊！好，朝早啦，出去睇下先。弊，點都上返去咧？有破門咧？有冇人？好彩冇人。跟返呢度上去先。上到去啦。唔知會唔會有喪屍咧？好嘢，冇晒怪啦。待續。